大家好，我係會計師 Yanni， 歡迎嚟到雙職媽媽平台。咁今日咧，其實咧，我就想分享一下咧，譬如乾咳嘅話咧，其實我係你哋乾咳人士咧，即係譬如一傷風嘅話咧，其實乾咳可以搞你2個禮拜嗰啲嚟㗎。咁你乾咳嘅話，其實有啲乜嘢可以好快即係可以有一個有效結果嘅話咧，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，就繼續收睇落去，記得 subscribe、share 同埋 like 我 channel 啊！我哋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。話說較早之前咧，咁其實我就傷風啦。咁傷風啊，大家好明白。其實傷風之後咧，即係你差唔多好翻。其實之後個咳咧會跟你2個禮拜嘅。嗰個咳咧又唔係有痰，乾咳。咁乾咳有啲咩情況咧？就係有時真係不受控制嘅，即係你咳可以連續咳1分鐘咁樣啦，跟住周圍啲人咧係散晒咁樣，因為都好驚啦。咁你有痰都好，你有痰你咳咗啖痰出嚟都冇乜嘢。你乾咳係即係不受控制咁咳啦。即係有時我可以係上下堂突然間咳到唔停啦，瞓覺瞓唔到啦。好啦，咁有時會去到咩情況咧？就係即係我曾經試過蓮花清瘟膠囊再加咳藥水 in order 去令到我瞓覺嘅。如是者咁啊，有一日咧就去 Amway 嗰邊上堂啦，咁又係突然之間又係乾咳啦。咁我個 partner 咧就俾咗呢支嘢我試啦。咁呢支係個 spray 嚟嘅，咁其實佢可以 relieve 咧，譬如你生飛滋啊，又或者你喉嚨痛嘅話咧，其實你都係可以噴一噴咧，其實舒緩嘅。好啦，咁噴一噴之後咧，即係我不嬲都唔係好信，突然一噴一噴咁咪試下咯，反正都咳到咁啦，咁咪試下啦。咳完之後冇咳過，即係一路去到夜晚我都冇咳過啦。咁我去到瞓覺嘅時候咧，咁我頭先都講到啦，蓮花清瘟膠囊再加咳藥水嘛。咁嗰晚咧，咁我試下啦，咁我試下唔食咳藥水，試下有咩情況啦。好啦，咁咧我嗰晚又係瞓覺之前噴一噴，夜晚係超級好瞓，冇咳過啦。咁所以喺呢度咧，如果大家都係有啲乾咳啊，或者係生飛滋嘅話咧，其實咧你都可以試下呢一支㗎。我哋今日分享到呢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